啊！哇！你想下做乜嘢喺度？呢度唔係有咩？喂，笑夠佢未啊？佢係咪俾你哋笑㗎？我笑㗎嘛！咦？你走出去啦？喂，翻嚟先，啱啦，坐翻埋位。好。經過一個暑假，唔知你哋做咗啲咩？好開心，阿 Sir 咧由 California 嗰度去度假完，今日翻嚟就專登嚟見我哋。但係開學，大家唔好忘記第一樣嘢，交學費。阿 Sir 收錢。嗱，阿 Sir 20蚊益你啦。 Thank you。阿 Sir 10蚊。係啊。阿 Sir 收錢。好。收嘢啦 ，Sir 收嘢啦，揀張八達通啊，Sir 食蕉啦。哇，好飽喎我。喂，同學，到你啦。唔好以為唔使交啊！係啦。好核突啊！阿 Sir 你寫咩啊？寫靚啲啦。喂，錯筆畫喎阿 Sir。點睇啊？我睇唔明藝喎。術啊呢啲嘢，我唔明啊。多謝阿 Sir。阿 Sir。好啊！好悶喎阿 Sir，乜唔係幾多喎？阿 Sir 走啦！